係《象與小天地》啦。我哋嘅暑假影片第二部，除咗預告片之外，就係我哋要開卡包。我買咗一個10包嘅深淵之中嘅卡包啊！好，我哋而家開第一包，有冇嘢咧？冇嘢嗰啲我就放喺一邊啦。第二包，有嘢喎，好似。我已經拍咗定係莫魯貝殼，然之後剩低嘅就冇啦。OK。爸爸點解有冇開到嘢？一張 EX。睇下佢啊！目前係第3包。媽媽繼續入去執嘢啦。知道。入晒聲啦。做次有 focus 啊！呢個10包嘅呢個咧，總共嘅價錢咧就係165。天水圍嘅車佢哋買呢啲價錢。一張花色先，一個瞓覺，好，呢個都冇嘢嘅。第4包，今晚仲會有啊！冇，空嗰度，空。最後一包第5包，今晚仲會開多5包嘅。等我爸爸翻嚟先，定係而家開埋？咁睇多啲開 Pokemon 嘅影，請在底下留言同 like and subscribe。OK，空。OK， 全空。一張 EX， 我都會學。做深淵之中嘅雞蛋。睇下我哋今次做咩？中唔中？惡屬性嘅。能量啦，後面嗰啲都係能量。好啦，今次我哋種嘅都係一啲普通㗎啦，除咗佢反咗，除咗依啲之外咧，今晚仲會開多5包嘅，敬請期待今晚啊！我先入個醋先，好，咁各位，我哋就再見啦，好啊，咁拜拜。